我前兩日有個影片咧，係講住清明匪夷所思嘅封建文化。咁我喺抖音嗰度咧，下邊就有一個人留言，佢就話老祖宗講嘅嘢一定有佢嘅道理喺度嘅。佢哋廣西嘅人都係唔俾外嫁女翻嚟拜祭嘅，叫我唔好喺度亂噏24。喺呢度咧，我又想繼續亂噏24啦。你想象下，老祖宗講嘅嘢一定係有道理嘅。首先係咩道理先？同我講啊！我唔係唔聽道理嘅人，但係佢冇講喎，佢就係叫我唔好亂噏24啫。而且老祖宗講嘢咧，未必係有道理嘅，你知唔知？相信大家都有聽過一句說話，叫做亂棍底下出孝子。你試下而家亂棍，真係嘅，你可以試下而家亂棍你底下嘅孝子嘅。喂，而家亂棍邊度仲得啊？分分鐘監都有得你錯啊！咪就係咯，你都知啦，時代唔同咗嘛。而家啲人中意生女多過生仔嘅，你生仔分分鐘仔都冇埋，你生女分分鐘帶多個仔翻屋企添。所以你話邊度仲可以唔俾外嫁女翻嚟拜祭啊？不過我就相信咧，並唔係所有廣西人咧都係咁封建嘅思想嘅，都有好開明嘅人嘅。但係咧，佢就一支竹打沉你哋成船人啦。佢又講：我哋廣西人都係唔俾外嫁女翻嚟拜祭噶。唔好誤會啊！我並唔係話思想封建係錯誤嘅。如果有道理嘅話，封建啲又如何呢？但係每一代同每一代都有唔同嘅思想嘅。我比起後生嗰一代，可能都係屬於封建嘅，你知唔知？不過只要你有道理嘅話，人哋會唔聽咩？如果你真係想阻止個外嫁女翻嚟拜祭嘅話咧，唔該你好好地咁同佢哋講道理，唔好將個老祖宗又擺出嚟，然之後乜都賴晒個老祖宗。喂，個老祖宗已經上咗神台噶啦，你唔好真係擺佢上神台至得噶。